Hello， 大家好，歡迎又嚟到睇我呢個魔物獵人 EX， 暫時咁叫啦嘅片啦。咁就今日係講啲咩呢？就話眼前一套嘅土沙龍啊。咁其實呢，咁我就已經打完晒一 set 噶啦。咁就聽日都應該仲有得打嘅。咁就保存啦。咁我頭先套裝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咁就我覺得唔係幾好用。咁我而家呢，就講翻我而家現在呢係玩到點啦。咁就見到啦，咁33呢大劍啦，就開始卡卡地啦。但係呢把大劍呢40呢就冇，咁即係點呢？代表我嘅意思呢，就快可以接近打呢個4星噶啦。咁就希望就到時到後可以打到4星啦。咁就然之後而家呢套我到火裝啦。前日就推出咗黐火龍打，咁我就已經做咗一 set 運裝，咁就將佢嘅屬性加呢就推到最高加60。咁遲啲可能仲有啲其他火屬性嘅，咁就可以再加。其實呢個就係之前打嘅海龍啦，咁就我仲爭隻手啫，咁就可以齊一 set 噶啦。咁就而家就講，今日就講緊翻呢個土沙龍，唔係大口仔。咁我純粹打2次啦，咁就嗱，即係我啱啱其實都已經拆好晒啦，咁就打2次啦。咁如果我而家呼籲大家打呢，就點打呢？就最好開間房出嚟打嘅。咁點解呢？開間房出嚟呢，就多啲人一齊打啦，同埋呢就打得快啲，仲有嘅額外補傷嘅。好，有人入場啦！哇，60房你得唔得噶，大佬？即係唔係話歧視你，亦都冇歧視過你嘅技術啦。但係60房就真係有啲問水嘅。60房喎，衫都冇着過，好似入到去送石嘅啫。你真係要九龍嗰 part 你都死咗噶咯。哇，你25呢，30房30啊！我當你有技術嘅話都勉強都仲得嘅，但係你把兵都可唔可以整啲勁啲嘅呢？打下字先，即係佢哋等咁，你都要滿齊人啦。我至少係想大佬，雖然我已經一個人獨打係夠打噶啦，好認真嘅。Come on， 嚟多個。不過如果高手入到嚟見到嘅話，一定係走場，因為多數都係想快拆啊，打啲裝翻嚟。嗱，我高啦，有人喎，都係低呢場喎。睇嚟今次係我要照顧新手噶啦。但係呢個高級場嚟嘅喎，你哋真的大 job？ 好驚啊！我覺得呢場凶多吉少。我而家打緊係上級嚟噶，係上級嚟噶。我覺得佢呢3個人啊，九龍之前都可能死一次。我話撈咁耐，唔係有人斷線啊！好驚我媽。好，睇下啦，佢哋係企喺度吸經定係咩呢？近期多咗好多新手啊！哇，係好踴躍咁打嘅，好，我中意 I like it。即係你入場唔緊要，哇！你真係企喺度，見到一個啦，已經喺度。我應該引隻土沙龍打死佢先。大口仔潛口龍，成日錯咗土沙龍添。你潛口龍打死佢，呢個死仔啊！夠薑企喺度就要你俾石，付出呢個後果。你唔俾石，我本身都想諗住幫你頂下2技嘅，不過你死緊嘅。即係唔好話我黑心，即係成班人一齊入場，你仲要喺度拗經，即係你有冇意思啊？即係當你即盡咗力啦，食埋貓飯我都唔會怪你嘅。即係你新手上件3星裝真係必要嘅，我都好認同嘅。即係你俾下貓飯食，人哋肯幫你打嘅話，即係冇問題。即係我開個場出嚟，唔係俾你咁樣拗嘅咯，大佬。你企喺度，即係你話 friend 底都話啫，大佬啊，我同你又唔識。你入場咁，即係當大家真係好 friend 咁，都話冇咩問題。即係我叫你企喺度噶嘛，我知道你會俾石咁樣，我都想你慳1-2粒啊，大佬。你而家拗街場，你竟然做埋啲咁嘅事，死咗未啊條友？哦，終於肯喐啦，避下怪啊！咁搞笑嘅你班友真係。喂，啱啦，同我一齊打。哇，仲揮手，企喺後面仲揮手，大膽啊！請你食技先啦，呢隻
九龍我獨打噶啦，一睇都知道係。即係大佬，下次帶個遠攻嘅過嚟都好啊。啊，原來重弩嚟嘅，原來嗰個人係嘅射大炮。哎呀，要死了，要死了，有人要死了！最中意睇自己新手食石，然之後幫我回血噶啦。唔係話我黑心啊，你食石，大家都有數啊，係咪先？500防，50防嗰個係咪要死啦？剩翻一半血啫，快啲食石，得我可以回血，唔使打咁辛苦。哇！扣1滴血喎，你真係好意思入場個？哇！死了死了，食唔食石啊？唔食石就走場啦，搞咁多嘢做咩啫？唔係你打㗎，成日都講咗，同大家講過係要提升下你啲裝備。嗱，右邊啦，九龍叫，九龍叫，哇！仆街爭一，我要開技。點解我聽到有啲 BB 聲嘅？哦，原來係有人儲氣炮。讓隻九龍過嚟先，好放啊！嗱，呢一招教過大家點用噶啦，咬啦，咬我咪繼續打咯。唉，九龍，如果你咁樣硬嚼，唉，估撚到啊！屌垃圾仔，有樣睇，死新手成日喺度拗，輸咗又要走場，唉，真係冇出息，冇嚟出息。哇！哇！世界零距離啊！一嘢食撚咗九龍招技啊！唔係要我一，唉，不如走場算啦呢一場。我本身都諗住快拆嘅，嘥人時間啲新手簡直，唔係真係你新手你一個人入好啦，你成個場都係新手真係搞唔掂，至少都要多兩個一齊同我輸出咯，唔係話我。即係鄙視歧視嗰啲，你肯食石嘅真係冇問題。大佬你睇下技都好啊，你連技又唔回避，一開頭九龍都已經打到你死啦，真係打唔贏嘅喎，打唔落手嘅喎，你哋啊有個似樣嘅人入咗嚟啦。遠攻嗱，遠攻呢不嬲係低防嘅，大家唔使緊張嘅。遠攻裝係嗱，依家成手高手場啦，應該快速完場啊！終於可以俾到大家睇正常嘢啦！九龍嗰關係幾難過啊，新手嚟講。咁九龍嗰關預咗俾石噶啦，如果你即係其實盡量，我覺得你新手上3星防具裝嗰陣時呢，真係有機會要俾石嘅。即係你貓飯都好啊，你食個貓飯，你2星裝升爆咗嘅，你食個貓飯其實都已經係扣差唔多血噶咋。你3星裝你都係又要再升過，係咪先？啲料又係一樣嘅。咁簡單咁易打，你又唔升裝，我覺得真係有啲問題咯。即係你連時間都唔肯想付出，就有咁高嘅收穫，咁嘅梗係驚你不如唔好玩啦，係咪先？即係講真，你玩得獵人呢隻 game 不嬲係預咗時間落去，由低打起，到最後尾打啲古龍種啊嗰啲嚟滿足自己攞呢啲成功感啊！你又唔係嘅，一嚟就要打古龍種，又要唔着勁裝，你唔好話莫講你話唔死啊！你打死隻怪都有困難啦，係嘛？時間完你都未打死隻怪，真係可以講句。嗱，我講得有冇道理先嗱，大家評下嚟啦。即係你至少都要着翻啲啱個 channel 嘅裝啊！你打古龍、打條火龍，你都着冰裝啊、水裝啊，係咪先？即係嗰個頭先係有着到冰裝啊，但係得個5防啊，50防。頭先嗰個500防都 OK 嘅，嗰個遠攻即係500防嗰啲，你頂到1、2嘢都夠噶啦。你玩回避流嗰啲，玩專業嘅，咁即係真係唔介意你入場。好主觀嘅啫嘛，嗰陣時我單機一係你單機咗拆咗啲裝翻嚟先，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嗱，睇下個遠攻，佢都係拗嘅啫嘛，係咪先？咁人哋拗得入，佢打得到喎，咁你吹唔脹啊？至緊要佢唔死啊，或者死咗俾石啫。嗱，呢下最重要，即係唔係話成日就人死嗰啲啊？係咪先？哇！中技啊！我又唔同啦，係咪先？我硬食都冇問題啊！我打呢啲龍係咪先？升過防具啊嘛，唔係懶噶嘛，大佬呢啲嘢。
時間都唔付出，點可能打機啊？嗱，土沙龍呢度呢，一上嚟嗰陣時呢，係唔使打佢嘅。如果玩大劍，係只要對住個頭草機，佢會潛翻個頭上，一嘢幫落去卜傻瓜咁打落去呢，咁佢就食咗你招3段草氣大劍噶啦，係相當可觀。等於一下一閃噶啦。哇！佢喺度跳扎扎啦，多數唔喐比較好嘅，我就覺得。上嚟啊！擋晒啦，傻仔！大劍有個好處，高攻之餘亦都有一擋，呢個就係之好嘅設計。再試一閃。嗱，其實我覺得一閃同草劍大劍呢都有分嘅，咪當你儲完氣之後再可以出多一次草氣咯，快速版咯。咁我覺得真係幾抵嘅，即係攻略方面。嗱，有人大錘咧，大錘真係好喎。嗱，你3格血攞嚟打暈佢，多數呢我見人玩錘呢都係得一個人嘅啫。然之後呢打頭3格血咧打唔暈佢嘅，到第四格血最後一格血嗰陣時咧，隻龍就啱啱好暈咗呢，就成班人 SM 最後嗰格血。點解咁話呢？因為最後嗰格血嗰陣時咧，喂，我都結咗石啊，係咪先？仲追咗？因為佢最後嗰格血呢係會加攻啊，嗱，就好似而家咁樣加攻啊，仲會再變態啲嘅。嗰陣時啲攻擊模式，周圍跳、周圍彈啊，咁樣嘅。哇！唔好掘住我，大口仔唔好啊！潛口龍啊，所以大錘幾好啊！暫時隻 game 主流都係大劍，雙劍太多啊，太少人用。新手就用雙劍咯，就我第二嗰套裝咯，打怪方便啲嘛，係咪先？你前期過呢主線關，過1、2島都冇問題，過第3島你都未上到3星武器嘅話，咁你就有啲問題啦。咁就即係我又帶個 friend 玩，佢玩咗2日都15 HR，我直接帶咗去打3星武，出咗把3星武之後，而家都係無腦通關嘅，可以繼續。咁大佬你都要有啲付出，你先可以。一係你有 friend 帶，我就成日都講，又要唔付出，又冇 friend 帶，又唔食石，咁慳家，只慳識劍，咁你玩隻 game 嚟都冇咩意思。咁你啲石又唔用，咁你始終都會擺度噶啦，唔通你真係等到佢推出古龍種俾你打嗰陣時先用咩？即係當你好熟魔坑啊，知道呢啲嘢啊，熟晒啲遊戲條件規則啊，即係你都要玩得啱先得㗎。你前期都未有準備，你後期點搞啊，大佬？你後期當前期打唔同啊嘛，你後期當你俾50粒石先過到個古龍，我就俾5粒石都係個古龍，咁樣你覺得邊個抵啲呢？邊個划算啲呢？咁就係咪先？嗱，呢啲就好客觀好主觀啦。你覺得你係土豪嚟嘅，咁冇計啦，抵你用50粒石過啦，我仲拍手掌慶祝你添，係咪先？你過到古龍喎，係咪先？戥你開心。真係前期，即係你連石仔都唔肯俾話，嗱，我係唔會開啊！呢度我係唔會追龍啊，因為我已經齊咗套裝啊，我再追落去係冇意思啊！大家一瞬間係，即係雖然我一瞬間都有啲意思想撳落去，唔追啊！喂，走啊！決定啊！真係啊，唔俾我撳喎，死都要我追。嗱，咁龍又打完啦，咁就嗱，大家 level 都睇到我啦，54呢。咁其實54呢算唔算高呢？我覺得唔算高。點解呢？因為我撳落個島度俾大家睇。如果大家係有玩隻 game，咁都知道升呢嘅點樣係為之升呢啦。咁就係要攞島上面嘅秘寶啦。咁第一個島攞晒嘅話，你一定有10幾呢噶啦。咁點解我會有咁高呢？而家咁我就其實係翻轉頭打翻第二個島攞埋啲秘寶嘅，唔係攞呢隻蜥蜴啊！博士唔使出嚟啊！你又唔係嗰個金毛女人博士。嗱，我攞咗咩？攞咗個九龍嗰個嘅。九龍嗰個喺邊度打呢？就喺呢一關嘅九龍巢穴呢一關，咁就有得打噶啦。咁至於點樣可以使到機率出嚟呢？就係你一入場之後退關，唔係，即係你入場呢個九龍秘寶係特別啲嘅，就會呢，你一入場之後去到問好地方，成紮九龍圍住你嘅。即係如果你有使呢一關嘅話，你就知道呢，冇一個地方係咁噶嘛。咁你一入到去，你就見到成個地方唔同晒嘅。咁就你去到 boss 之前，你都可以繼續拆嘅。咁
咁你然之後你就可以到咗 boss 房呢，其實我建議大家都可以唔使打，除非你好缺水獸料啦。咁我之前都有一路咁打嘅，咁打咗成300幾個水獸料，都係未出。咁我決定快啲呢，就去往房之前退房呢。咁就拆咗即係每日1-2粒鐘咁樣拆。咁就拆咗2日就出咗啦，咁就出咗呢個九龍啦。咁呢個浮石係咩嚟嘅呢？我都唔知點出嘅，我都係拆下地圖故事嘅，即係一開咁就開咗出嚟啦。咁就然之後最後呢一個蘑菇呢，蘑菇係邊度拎出嚟啊？係呢一關，呢一關嘅最後呢隻大牛龜啊，大牛龜呢個仲易添。哇！我2粒鐘之內已經出咗啦，就一撳入去，然之後第一關就係刮嘢啦。咁刮完嘢之後就直接打龍噶啦，咁樣好快啦。咁樣你直接退關咪得咯，你可以唔使打龍噶，因為有啲難，唔係每個人都用太刀同埋呢個筒槍嘅，係啦，好似係筒槍啊。咁就或者，然之後呢，咁就之後仲有一個係魚嚟嘅，魚就係下邊彩料呢一個啦，都係啦，同樣都係咁樣退。咁就好快，咁然之後我就係咁樣上咗呢個50幾啦。包括我繼續開島嗰陣時呢，咁你一路行你都會揾到啲秘寶噶嘛，你低呢嗰啲秘寶可以揾到噶嘛。咁然之後我咪繼續行咯，咁然之後我咪繼續落下個島咯，咁然之後咪繼續拎咯，係咪先？而家我最新係打到呢個島，咁就而家一個秘寶都未有啊，因為我一關都未過。咁就即係如果大家想升呢之餘，又想開島嘅話，咁我建議係開咗島先，然之後慢慢再打返，唔好咁注重拎 S 先，因為啲石頭呢，始終儲喺度都係擺得個180日嘅啫，同埋你個箱嗰度擺啲石頭呢，都係擺得個80唔係90日嘅啫。咁就你拎晒石頭出嚟又冇你想打嘅關嘅話呢，咁係真係冇意思啦。擺過期嘅話，咁你啲石仔又自己空氣中消失咗，咁就真係唔抵啦，係咪先？我又戥你唔抵啦，係咪先？咁就即係你除非你玩到好似我咁，逢每一關都要開石齊咗裝，你先深色嘅。咁你就真係可以拎晒啲石仔，然之後喺度拆關咯。咁我係玩近攻咯，我只可以講就咁。我遠攻嗰啲裝呢，我暫時都唔會建議大家一打到出嚟啊！你砌咗套裝之後呢，咁你賣晒遠攻裝，咁就盡量都唔好。咁點解咁講呢？因為你去到後邊啲關呢，可能真係好難打，全部要轉遠攻啊。有時呢，即係冇話即係魔坑你入邊呢，你如果有玩過正常嗰啲魔坑呢，咁佢都會有啲特別任務嘅。啲特別任務呢，會限你用啲咩裝備啊、咩武器啊嗰啲呢，就叫你打嗰個關卡嘅。即係就好似頭先我出邊地圖嗰啲關卡呢，限你用咩武器打呢。咁就即係大家儲住，不妨真係開位真係抵嘅，唔係講笑啊！開位真係抵噶。咁你至少係儲住啲裝先啊！喂，大佬，到時到後去出啲新任務，咁你升都話你升都升得切啦，大佬。咁你即係如果你再喺你知道有任務嗰陣時，你先嚟打件裝出嚟嘅話，咁你兩方面睇你邊度抵啲啊？係咪先？嗱，俾大家睇下觀賞下我打咗咩裝翻嚟啊！嗱，我就真係主玩近攻嘅，咁我就所以淨係大劍呢，我先留嘅啫。嗱，根據之前段片都有講啊。重複嘅武器呢，佢官方講到明呢，就叫大家留住嘅。咁就唔止武器啦，裝備都係啦，就叫大家留住嘅。因為可能遲啲推出呢，啲裝備有得極限突破諸如此類啦，我又唔知啦。佢就詳細冇講解，就係叫大家重複嘅裝可以留低，因為遲啲會有用途，就係咁簡單啫。佢就係輕描淡寫講咗呢句，咁就冇講到有咩意義深長嘅。咁我就估應該係個同樣嘅裝備有得極限突破啦。咁就呢啲好常見啦，喺手機 game 都好，你喺 online game 都好，成日都見噶啦。咁就屢見不怪，只可以講句。然之後買下裝備咯，有得做啲咩啫？係咪先？即係嗱，你唔玩嗰啲裝咧，你重複咗你咪賣咯，你慳位啲啊嘛，大佬。即係你係武器收藏家嘅，咁你咪賣一隻，賣剩一隻，咁都係收藏家，冇人。成個版面都係咁，你先叫收藏家嘅，咁我又好難同你拗嘅。咁你中意咁冇計啊，我控制唔到每個人嘅諗法。咁就啲低呢裝大家都有時真係要留嘅，因為砌啲運裝出嚟呢，我見過網上啲人砌運裝呢，係特登淨係砌晒啲頭手腳呢，加屬性呢，加爆晒呢，加90幾60幾啊，都有啲咁嘅可能嘅。咁就
冇咩問題，我都係砌白兔獸呢個，仲要係2星，雖然而家谷爆咗啊，好開心啊！我谷爆咗真係，淨係得個頭爆啫，其他佢原本個 set 冇爆過，因為佢個頭係加20嘅冰屬性攻擊，咁而家就係得個降臨冰屬性就係得冰牙龍或者4星嗰隻嘅碎冰龍。水冰龍係咩呢？土沙龍嘅亞種嚟嘅，咁就都可以出嘅，因為遲啲就有得打啦。咁我就已經係強化緊我啲裝備，試下打唔打到4星，就預咗食石噶啦，就會攞套火裝去打嘅。好期待，我都好期待。我就而家升緊咯，隻腳已經30呢噶啦，咁個頭都已經28呢。咁盡量我平均上啲防都要80以上啦，至少要90噶啦，90防走98防走唔甩噶啦，真係我覺得。咁然之後9000攻可能到時都係要食個貓飯噶啦，食個貓飯應該都頂到1-2下嘅。咁我上網睇啲人留言都已經係，即係你打之餘都唔係問題，你出完裝都唔係問題，你升嗰下先係問題。點解咁講呢？因為佢升嗰陣時要打翻嗰個關卡先拎到佢啲道具嘅，好離譜。咁就即係都係，即係始終你出咗件裝，你加多啲攻啊，係咪先？加多啲防，加多啲屬性，咁樣繼續打上去啦。咁遲啲好話唔好聽，出到古龍嗰陣時，你都係要用4星武器繼續打古龍上，然之後出5星武器，5星武一定有可能噶啦，喺呢隻 game 入邊。嗱，佢而家金色，大家可能就即係諗就話都已經金色啦，冇顏色用，其實錯。即係人類嘅諗法係冇咁困難噶嘛，仲要佢係作交你錢嘅話呢，更加冇限制添嘅，就應該會係彩色或者紫色嘅。咁紫色完之後就到5星啦，5星6星嘅有得5星啦，梗係有埋6星啦。古龍種有咩？古龍亞種咯。咩冇啊？玩 online 嗰啲大把啦，然之後出埋地圖 boss 咯，地圖 boss 再勁啲嘅。講翻喺地圖 boss 呢，就即係火山嗰隻咩豪炎種，雖然我未打到，我都就快打到噶啦。我諗我應該我啲套裝咁就應該可能就豪炎龍之後又可能就出個地下城，又有得打，然之後又有佢套裝，成身着晒火甲咁樣咯，係咪先？咁就今日想講解都到此為止噶啦。咁就4星嗰啲我暫時都未打得到啦。大家都見到有隻水龍打噶，我一睇就知我未夠稱打噶。咁就費事勉強自己俾石打，我覺得仲辛苦。你打到套裝翻嚟又升唔到，盞戇居。同埋把大劍咩一閃毒啊！唉，一閃仲衰過一閃毒，又唔似毒，咁就仲要扣固定傷嘅添啲毒。咁就真係唔建議大家用嘅。咁就即係你4星裝你出得都好開心啦。佢就主要推薦大家用個錘咯。嗱，大家佢有話個武器主要推薦大家用錘，佢個主推係用錘。咁就今日講解到此為止啦。咁就希望大家引以為鑑啊。咁就真係聽多啲，留意多啲啊。咁就盡量都。即係你問多冇所謂，即係唔好問太多新手會犯嘅戇居問題咯。話咩嘢？點樣升呢啊？升呢咪寶物庫。佢一開頭都有教你㗎，係咪先？佢一開頭有教你升呢喎，但係你唔睇，你又唔學，即係你根本冇心玩啦。你冇心玩，不如唔好玩，好正常。哇，大佬，即係我就算同我啲 friend 問佢哋有冇玩，咁佢哋都冇玩，咁你冇玩咪冇玩咯。咁唔一定有潮流，你又要跟㗎嘛，係咪先？即係風氣嚟啫嘛，即係個個人玩 P&D 嘅，你唔中意嘅，你係中意玩神魔之塔嘅，唔通我攞支槍逼住你話你要玩 P&D 咩？唔會噶嘛，係咪先？兩樣嘢嚟嘅，即係跟風啊，同你自己中意玩嘅遊戲兩回事，千祈唔好為咗想跟風而玩，就玩得唔全面、唔徹底，感受唔到個遊戲俾你嘅快樂，冇意思嘅。咁就好認真講解嗱，升呢。呢度咯，咁我都有啲人問過我，點解有啲人升呢？升到某個位升唔到，即係話最多呢個可以 up 到，淨係可以 up 到20呢，之後 up 唔到呢？咁就係因為咁嘅。點解會頂住咗呢？因為你未過島咯，你過到2島，你每逢過一個島呢，你升呢嘅上限都會加大嘅。咁就建議大家你有一套裝，咁你係咁衝。你唔好話諗住拎啲咩 S 先，你衝咗先，
你打晒啊，就快用到冇晒時間都好，咁你都係打咗先啊嘛。咁你至少開咗個關，你開呢啲道具，你都有20粒石，有20粒嗰啲咩成長石呢啊，有 R2呢啦，係咪先？咁你至少都有呢啲基本 level 啊。嗱，你當淨係攞秘寶，最後尾嗰關個秘寶拎啦，1、2、3、4、5、6個，然之後26就12，坐底你都拗12呢啦，係嘛？係咪先？然後你又加防又加攻，你打得上到去6島啊5島嘅話，其實你都已經係有翻咁上下啦，至少就到我咁樣啦，係咪先？嗱，至少真係唔係吹水咯，大家50呢，係咪先？50呢其實都算隻 game 玩到中手噶啦，暫時嚟講啦，因為未出古龍，未有5星裝啊嘛，咁3星裝啦，都已經接近4星啦，4星我覺得已經係高手噶啦，係咪先？咁就同埋大家真係要打多啲素材啦，因為你每升一套裝，你又要再打素材。咁你打素材之餘會插埋其他屬性嘅素材啊嘛，咁你又唔使打咁煩咯。即係你專注升一套裝先，咁嗰套裝升到頂啦，頂癲嗰陣時又打唔到啦，咁你咪繼續插翻主線咯。整主線又插唔到啦，你咪打翻活動咯。打完活動，然之後咪再升套裝，升套裝又打，咁咪循環咯。呢個就係個循環線，等你可以有個玩樂感喺度咯。咁你打翻嚟梗係要升啊，你唔升套裝，咁你打翻嚟做咩呢？係咪先？咁就真係到此為止啦。咁就講解，我想講即係有時講係講唔完，即係好多問題，咁就真係冇辦法啦。時間就有限，咁同埋你哋都係唔會睇咁多噶啦。咁就我講太多亦都冇用，因為我都留意到我嘅摩亨 channel 呢係得10幾個人睇嘅啫，咁就可能真係得啲真係玩家睇嘅啫。咁就可能或者我冇發放俾啲資訊俾其他人睇啦，咁就好值得引以為鑑咯。只可以即係第一場新手嗰一場，即係唔係我唔帶，係你哋冇用心去俾自己一個機會，即係機會就喺度啊！即係你肯食石嘅冇問題，其實老手個個都唔介意你死，即係就好似你貓車一樣。想當年有邊個新手冇貓過車㗎？你就算老手啊，你去到古龍種你都會貓車啦，係咪先？你一個唔留神，食咗個火球，食個擺尾啊，你都冇半行血啦。你打個 online， 打個真正嘅魔亨，你都知嘅。好老實，真係好老實。喂，呢隻 game 仲要係冇道具用嘅喎，你唔好話下下諗住拍生命塵粉喎。係嘅話，你玩片手劍仲好喎，擊下其他獵人喎，係咪先？咁就真係到此為止啦。咁我就盡量諗啲方法渠道宣佈呢條片啦。咁我就覺得老手比較多，隻 game 暫時都係新手又比較少嘅，咁就希望可以吸納多啲玩家啦，多謝先啦，咁就多謝你留意先啦，咁就希望同大家分流多啲啦，分享多啲啦，係咁啦，拜拜。